即係你唔介意嘅就分享俾其他人認知個問題啊。會唔會自己擺啲時間去做一啲所謂叫做對你呢種症狀有幫助嘅運動啦？呢個要做。游水有一個特定嘅情況係咩咧？要有塊浮板，雙手撳住浮板，腳就踢水，大概係大半個鐘，即係40分鐘到。踢到攰啦就停低行下，呢個體能可以嘅就繼續再游。咁啊，我講一啲故事啦。以前我有啲病人聽我咁樣講咧，如果你肯喺水度咧，成日咁樣喐嘅話咧，你嗰個所謂叫做腰部嘅肌肉狀態咧會增強。咁就係我哋有句說話叫做筋肉不護骨。你呢種狀態就係你嘅筋、你嘅肉平衡唔到你嘅骨骼，即係幫唔到你嘅骨骼。所以你要喺水裏面去活動嘅原因就係咁解。咁如果即係好似呢啲天咧，都可以去泳池游下。咁如果特別係冬天嘅，去暖水池咯。暖水池。係啊。咁如果喺屋企做啱啱嗰啲動作，嗰啲係一個部分嚟啫嘛。嗰啲唔係代表全部啊嘛。你日常所有嘅生活啊、細節啊，或者你自己嘅需要啊，你係要做一個所謂嘅平衡最簡單而又方便做得到嘅，咪自己做嘅拉伸咯。你哋稱之為叫運動。屋企附近有冇公園啊？有。有冇單槓呢種設施啊？單槓有。揾下啦，找下單槓。即係打個譬如，我示範啦，雙手緊捉，找上去，高度唔啱嘅就縮低隻腳，搖囉柚。要搖囉柚，目的係要搖個腰部。放翻鬆你嗰個所謂叫脊椎嘅壓力。即係呢份報告嘅描述係咩咧？你個症狀腰椎退行性變化即係點啊？人係會老噶嘛，咁個機能會退減落嚟噶嘛，咁啲退減落嚟係一個衰老嘅現象嚟噶嘛。個解釋就係咁啦。不過讀書嘅啲文字咧，同我哋生活上面咧就會有啲唔一樣。咁第二樣嘢就已經指出咗啦。你又講一點，係啊，呢份報告話俾你聽，唔係3同4之間，5、4、3同4之間嘅椎間盤，4同5之間嘅椎間盤，5同底骨之間嘅椎間盤，係3個 point 位嚟嘅喎。所以你哋誤會咗咯喎，要提醒自己有機會唔得。佢係心急，可能做唔好啊嗱，人手唔夠或者係咩？師傅做呢個工作咧，做咗好多年，好多都係因為咁樣咧，令到個椎間盤咧一擠，咁樣擠咗出嚟之後咧，冇選擇。你最多捱到2個星期至1個月，你都係要做手術噶啦。但係咧，有好多人話咁樣啊，做咗手術咪得咯？錯。手術之後咧，我講嘅嘢咩唔搬重啊，又留意動作啲，你唔注視嘅話咧，幾年後又嚟咯。嗱，呢個先係問題啦。自己錫自己咯。答唔答到你？依家最重要就係靠後續自己去調理，再加埋你做嘢嗰陣時就真係冇再。冇啊，自己日常工作嗰種態度啊，自己身體裏面嘅，即係你運用你身體。因為佢做呢啲咧，講真嗰句，有陣時咧逼不得已。冇喎，個個人嚟到呢個世界上面都係逼得已喎，冇人問過我想唔想嚟喎。呢個就係答案嚟喎。再加埋佢自己性格又比較深刻。冇話你有叫佢做乜佢就嗱唔走。你有咁嘅病症咧，就答應你要提醒自己即係你唔提醒自己嘅話咧，你一出事嘅時候咧，輕嘅就痛下啫，但係如果重起上嚟嘅，真係喐唔到喎。你要明白呢個道理喎。真係好鬼痛。點解要喺呢個階段要將啲利害關係講得清楚咧？都係嗰句，唔係邊個名醫、中醫、西醫幫你治。有啲嘢你自己做錯，你面對醫者嘅時候，西醫方法咯，最直接嘅咪劏開佢咯，一定幫到你噶。咁但係係咪代表解決咗個問題咧？你做嘢就盡量得唔得？我解釋清楚啊嘛。清楚。